兄弟姊妹之間就算關係幾好，呢6件事爛喺肚度都唔好講。你有冇兄弟姊妹？如果有，我想問你一句，你哋上一次坐埋同一張台，好好咁食餐飯，係幾時嘅事？唔好答得咁快，你諗陣先。好多人以為兄弟姊妹呢種關係係打死都斷唔到嘅，一句自己人就咩都講得，嬲就鬧，唔順氣就翻舊賬，反正係一家人，聽日又好翻。我同你講句真心話，全世界最易斷嘅關係唔係朋友，係兄弟姊妹。點解？我諗咗好耐。今晚呢條片我想同你傾，兄弟姊妹之間就算關係幾好，有6件事你爛喺肚度都唔好講出口，講咗可能就係一世。我講單真人真事你聽。我有個老朋友姓陳，今年68歲，住喺深水埗。後生嗰陣喺一間印刷廠做排版，做咗成30年，對手指俾啲油墨染到，洗極都唔甩。佢有個細佬叫阿榮，細佢4年。佢兩兄弟細個嗰陣感情好好，一齊喺慈雲山長大，住公屋，一張碌架床，阿榮瞓上格，老陳瞓下格。阿媽煮一味豉油雞，兩兄弟爭隻雞髀，爭到阿媽要斬開兩邊，一人一邊。呢啲嘢老陳同我講嗰陣，眼仔都笑埋。佢話嗰陣就算幾窮，都開心過而家。老陳仲同我講咗件事，佢細個有一年發高燒，半夜燒到成40度，講晒胡話。阿媽手停口停，屋企連睇醫生嗰幾蚊都唔多。嗰陣阿榮得幾歲，孭唔喐個家姐，但佢就拎咗塊濕毛巾，成晚坐喺床邊幫老陳抹額頭，抹到天光。老陳話佢半夜醒翻，見到個細佬眼瞓到見周公，但隻手仲喺度幫佢抹。呢個就係阿榮，一個肯成晚唔瞓幫個哥哥抹汗嘅細佬。你估到佢哋兩個會變成今日咁咩？冇人估到。轉捩點係喺2012年，佢哋阿爸病重，入咗醫院。開頭喺公立排咗好耐都未有床位，專科排期排到第2年。老陳心急，話不如轉私家。私家醫院貴，一日幾千蚊，住咗成2個月，埋單埋落去成80幾萬。老陳嗰陣有積蓄，出得起。阿榮呢，做地盤判頭，嗰幾年蝕咗錢，手頭緊，只係俾到幾萬蚊。老陳心裏頭其實有啲唔妥，但都冇出聲，照俾。我同你講，呢啲唔妥係會喺心入面發酵嘅，佢唔講出嚟，唔代表佢唔記得，佢一筆一筆記得清清楚楚。等到有一日有個引子就一次過爆出嚟。講翻句公道說話，嗰2個月阿榮其實唔係完全冇出力，佢日頭要翻地盤開工，但夜晚一收工佢就趕去醫院，通頂睇住阿爸換片、抹身、扶阿爸落床去廁所。呢啲嘢都係阿榮做，佢出唔到錢，佢出力。2個月佢瘦咗成10幾磅，只不過喺老陳眼中，錢就係錢，80幾萬係一個跑唔甩嘅數字。佢記住數簿上面嗰個數，記唔住阿榮通咗幾多個頂。呢樣嘢就係兄弟之間最難算嘅一筆賬，一個用錢嚟計，一個用力嚟計，2本數根本對唔到。但偏偏2個人都覺得自己俾得多。阿爸走嗰日喺殯儀館，一屋親戚有個遠房親戚唔知收風定點，問咗一句：阿伯嗰啲醫藥費係邊個俾㗎？就係呢一句，老陳忍咗成2個月嘅嘢噴晒出嚟。佢喺一屋人面前指住阿榮講：我哋阿爸係邊個養老送終，今日喺度嘅人心裏頭清楚。我唔講，佢話我唔講，但呢句嘢已經講晒。阿榮當時冇出聲，佢只係企喺度，面青晒，揸住件校服揸到皺晒，然後佢轉身行咗出去，連頭都冇回。由嗰日開始到今日成12年，兩兄弟冇再講過一句話。頭1、2年其實仲有得救，阿媽仲喺度，過年過節大家都返阿媽嗰度食飯。但老陳一見到阿榮就黑起塊面，一句話都唔同佢講。阿榮試過夾餸俾佢，佢隻手一撥開咗。阿媽坐喺中間，想講又唔敢講，一啖飯含喺口度吞唔落。再之後連阿媽都走埋，最尾一條可以將兩兄弟綁喺一齊嘅繩都斷埋。由嗰陣開始，2個人真係1年都唔會撞一次面。老陳同我講，其實嗰句嘢講咗出口之後，頭幾年我都有諗過認低威行返去揾佢，
但越拖得耐，個口就越難開，一日唔開口，慢慢就變成一世都開唔到。阿媽阿爸嘅骨灰龕安喺黃大仙嗰間，每年清明生忌，兩兄弟都會去拜，但佢哋約定咗各自避開。老陳行上晝，阿榮行下晝，同一個龕位差幾個鐘頭，從來唔會撞到，一道牆兩束香，各拜各嘅。不過有一年，老陳同我講，佢上去拜山，行得遲咗少少，佢拜緊嗰陣，遠遠見到山腳有個身影，慢慢行上嚟，佢一眼就認得係阿榮。成10年冇見，但自己親兄弟嗰個背影，邊會認錯？老陳話佢嗰一刻心口噗噗咁跳，佢有股衝動，想企喺度等阿榮行上嚟，一句阿榮已經到咗佢喉嚨。但佢一諗翻當年阿榮轉身走嗰個樣，佢又硬翻個頸，佢加快腳步行咗落山。兩兄弟擦身而過嗰陣，各自望住第二邊，當對方係陌生人。老陳話佢落到山腳，坐上架小巴，喊咗。一個60幾歲嘅男人喺架小巴嗰度望住出面，啲眼淚流落嚟。司機望佢，佢扮低頭睇電話。呢12年唔係無人想搞和，佢哋有個舊同事叫老周，睇唔過眼。有一年，老周瞞住佢哋兩個，各自呃佢哋出嚟，約咗喺旺角一間茶樓飲茶。兩兄弟一行入去，一見到對方都喺度，即刻明晒係點。老陳話佢哋兩個坐咗落嚟，你眼望我眼，一句話都講唔出。老周喺中間講呢樣講嗰樣，講到口水都乾。兩兄弟各自飲各自杯茶，夾各自面前嗰籠嘢。坐咗半個鐘，阿榮借口去廁所，行咗冇再翻轉頭。老周打電話俾老陳，嘆氣話：你哋兩個真係一對硬頸貨，抬都抬你哋唔埋。老陳同我講，唔係我唔想和，我係唔知點開口。12年啦，真係見到佢，我連第一句應該講咩都諗唔到。你睇一句話講出嚟係幾秒鐘嘅事，但收翻轉頭可以要成世。而家老陳太太都走咗，仔女喺加拿大，佢一個人住喺深水埗，一個人飲茶，一個人睇電視。佢同我講，我而家先至知，當年我贏嗰句嘢換翻嚟嘅係而家屋企得翻我一個。我望住佢，我話你冇講錯，但你輸咗。點解我話佢輸咗？你諗陣，一個陌生人，一個朋友，佢哋識你幾多？識你10年20年咋？但你個兄弟，你個家姐，佢哋識你由出世嗰日開始。你邊度有粒痣？你細個屙濕過幾多次褲？呢啲嘢全世界淨係佢哋知。所以一句嘢由兄弟姊妹口裏頭講出嚟，傷你傷得最深。點解？因為佢知道你最痛嗰個位喺邊，佢一開口就插中。陌生人插你插唔到咁準。仲有一樣我要講，你對住陌生人會有戒心，講嘢識得留翻3分，但對住自己兄弟，你會卸晒個心防。你心諗自己人嘛，講重少少都唔緊要，佢會諒解嘅。就係呢份佢會諒解最害死人。你越覺得佢一定會原諒你，你就講得越盡。但有啲說話幾親都好，講咗就收唔翻。越親嘅人你越輸唔起。仲有一樣，朋友嗌交你可以唔再見，同事面咗你可以轉工，但係兄弟姊妹呢，你哋有同一個阿爸阿媽，同一個童年，同一個屋企，你斬唔斷噶。你淨係可以唔見，但係唔見唔等於斷，唔見係一種日日都喺度嘅痛。你試下過年一家人食飯，有一張凳幾10年都坐住嗰個人，而家空咗，唔係話佢過咗身，佢仲喺度，但佢唔會嚟。你夾餸嗰陣，隻手會頓一頓。你想夾俾佢，但你記起你哋唔講嘢，呢種空係最難受嘅。死咗都仲有得拜，生咗但係唔見，你連拜都唔知點拜。我後生嗰陣都同我家姐嗌過一次好犀利嘅交，為咗咩？我而家諗翻，其實係為咗啲雞毛蒜皮嘅嘢。但嗰陣我哋兩個都講咗啲好難聽嘅話，冷戰咗成半年。嗰半年我翻到屋企過年都唔自在，一家人坐埋食團年飯，我同佢兩個一句話都唔講，淨係夾餸。我阿媽喺中間左望右望，一啖飯都食唔落。後來係點和翻都唔係靠道歉。中國人尤其係上一代啲男人，個對唔住3個字係講唔出口嘅。係阿媽病咗，我同家姐喺醫院門口撞到，
佢遞咗個飯壺俾我，話句你食咗飯未？就咁半年嘅冰溶咗，但你估溶咗就當無事咩？唔係，但係故事去到呢度先至係真正嘅開始。你以為我想同你講嘅係老陳輸咗個細佬呢件事咩？唔係，我想同你講嘅係另一個人。佢同老陳遇到差唔多嘅事，但佢行咗另一條路。呢個人我都識嘅，姓林，我哋叫佢林太，今年72歲，住北角。林太有個細妹叫阿娣，住荃灣。佢兩姊妹後生嗰陣都唔算好夾。阿娣口快，講嘢唔過腦，成日串林太。林太呢悶葫蘆一個，唔出聲但記仇。佢兩個幾十年嚟面和心唔和。細個嗰陣，阿娣搶咗林太一條新裙，林太記到大。讀書嗰陣，阿娣生得靚啲，多人追，林太就成日俾親戚攞嚟比。你睇你阿妹幾得人中意，你又唔學下，追唔到林太個樣。係阿媽，阿媽明顯錫細嗰個多啲，有咩好嘢都係留俾阿娣先。呢啲嘢日積月累，林太心裏頭其實有一本好厚嘅賬，佢唔講，但佢一筆都冇忘記。所以喺殯儀館嗰日，阿娣講嗰句嘢，其實係公中咗一個埋咗幾十年嘅地雷。二康3年，林太個老公過身，走得突然，係心臟。出殯嗰日，親戚都嚟齊。阿娣埋嚟，本來想安慰個家姐，但佢把口又係咁，佢講咗句，都話咗佢啦，煙戒唔到，遲早出事，你又唔勸吓佢。呢句嘢，林太同我講，佢話佢一世都記得。當時佢老公個棺材就喺前面，佢個細妹喺度同佢講，係佢冇勸好個老公先搞成咁。林太同我講，我嗰陣把火直衝上腦，我有一句嘢已經到咗嘴邊，嗰句嘢係咩？林太冇同我講，但我估到，多數係翻阿娣舊賬嗰啲，可能係阿娣自己頭婚離咗，可能係阿娣個仔嗰陣出咗事。總之係一句一講出嚟，就同老陳嗰句一樣，插得阿娣永世唔翻得身嘅嘢。林太話我個口張開咗，但唔知點解我望咗一望我老公個相，我諗佢而家喺度睇住我。如果今日喺佢面前同我親妹反咗面，佢喺天上會唔會安樂？於是我把句嘢吞咗翻落肚。佢無還嗰一句，佢淨係話阿娣，我知，你坐低食啖嘢先。林太同我講，佢講完呢句，轉頭入咗靈堂後面，自己一個企咗成10分鐘。佢話把句吞落肚嘅嘢喺個胃度頂得佢好辛苦。佢話嗰陣佢老公啱啱走，佢都未喊得出，但忍嗰句嘢辛苦過喊。佢同我講，忍一句到咗嘴邊嘅嘢，原來咁難，難過死，但佢忍咗。佢話佢望住靈堂出面阿娣個背影，佢諗佢係我親妹，我哋阿媽生嘅，我同佢嗌贏咗有咩用？就咁。事情過咗無耐，到2018年，林太自己病咗，乳房嗰度發現咗嘢，要做手術，跟住化療。佢個仔喺英國曼徹斯特翻唔到嚟，佢一個人。你估邊個嚟？係阿娣，係嗰個口賤嘅細妹。阿娣由荃灣搭車去到北角，轉車要成個鐘。佢日日嚟陪林太去排專科，又陪佢做化療。林太想飲啖湯，係阿娣熬俾佢。林太冇晒頭髮嗰陣，係阿娣同佢織冷帽。有一晚，林太化療之後嘔到唔停，成個人虛脫埋。阿娣就喺醫院通頂陪佢。半夜3點，林太嘔完，迷迷糊糊醒翻，見到阿娣瞓咗喺張陪人嘅膠椅度，蓋住件薄薄嘅外套，縮埋一嚟，好似細個咁。林太話佢嗰一刻眼濕晒，佢諗翻幾十年前，佢哋兩姊妹細個，屋企得一張床，都係咁樣擠埋一齊瞓，嗌極都好，爭極都好，到頭嚟瞓喺隔籬嗰個都係佢。佢話我望住佢瞓覺，我同自己講一句，好彩當年喺殯儀館我冇開嗰個口。而家林太好翻晒，佢同阿娣梗係都仲會鬥嘴。阿娣講嘢照樣唔過腦，但佢哋而家逢禮拜3雷打不動，一定喺荃灣一間茶樓飲茶，一人一盅普洱，鬥嘴鬥成個下晝。林太同我講，你估我中意同佢鬥咩？佢句句都考到我火起。但你知唔知有得同你阿妹鬥嘴係福氣？等到有一日屋企得翻你一個，想鬥都冇人同你鬥，你就會知嗰啲鬥嘴嘅日子幾矜貴。
林太同我講呢段嗰陣，喺自己屋企，佢摸住個茶杯，好耐冇出聲。然後佢話：你知唔知？如果當年喺殯儀館我講咗嗰句嘢，今日我一個人住院係冇人嚟㗎。我贏咗嗰句，我就輸咗個妹；我吞咗嗰句，我就留翻個妹。一句嘢嘅事咋？我而家同你講翻易經。易經64卦有一卦叫做訟卦，訟就係打官司、嗌交、爭拗嗰個訟。呢一卦上面係天，下面係水，天向上行，水向下流，兩樣嘢各行各路，越走越遠，所以叫做訟。兩個人本來一齊行行下，各執一詞，就爭起上嚟。易經呢套嘢，信則有，唔信就當聽個老人家同你傾偈。綜卦最勁嗰句唔係教你點樣贏，佢話中空，打官司爭拗呢樣嘢，爭到最尾，就算你贏，結局都係空。點解？因為你贏咗個道理，輸咗個人。老陳就係咁，佢嗰句嘢啱嘅，錢真係佢俾，佢贏咗個道理，但佢輸咗個細佬，輸咗12年，可能輸一世。綜卦仲有一句係佢最緊要嗰句：君子以作事謀始。意思係叻人做嘢係喺最開頭嗰一步就諗定。呢句嘢落到我哋身上係咩意思？係咁講，一句傷人嘅話，最易攔得住嘅時候係喺佢未出口之前，出咗口就好似潑咗出去嘅水，收唔翻。所以最叻嘅功夫唔係講完之後先嚟補鑊，真正嘅功夫喺話到嘴邊嗰一刻吞翻落肚。林太就係咁。我後生嗰陣見過唔少人為咗爭身家，兄弟告上法庭，打到贏嗰個係贏咗，但你去睇佢哋行出法庭嗰個樣，冇一個係開心嘅。贏嗰個面口比輸嗰個仲沉。點解？佢心裏頭清楚，佢手上張贏咗官司嘅紙係用佢個親兄弟換翻嚟嘅。佢由今以後逢年過節張台都會少一個人。呢個就係中空，唔係話打輸先叫做空，係話就算你打贏咗呢一場，你都唔算贏。講到呢度，我同你講翻開頭答應過你嘅，兄弟姊妹之間有6件事爛喺肚度都唔好講。頭一件，唔好攞兄弟姊妹嘅仔女嚟比，唔好講你睇下人哋個仔做醫生啦，你個仔做咩㗎？呢句嘢傷嘅唔係你嘅兄弟，佢真正痛嗰個位係做老豆老母嗰份心。佢個仔再唔掂都係佢心頭肉，你踩佢個仔就係踩佢條命。第二件，唔好翻舊賬，尤其係照顧爸媽出錢出力嗰啲數。當年阿媽病係我睇㗎，你去咗邊？我識一對姊妹住油麻地，就係為咗一句咁嘅嘢反咗面。家姐話自己照顧阿媽3年，細妹1蚊都冇出。細妹就話自己嗰陣喺外國翻唔到嚟，寄過錢翻嚟，你又當冇。一筆賬各有各計法，呢筆數一翻就翻到老陳嗰個結局。爸媽已經唔喺度，你哋兩個再爭邊個孝順啲，贏咗都係對住個空凳講。仲有第3件，唔好評人哋頭家，人哋老公老婆。我早就話你個老公唔掂啦，你唔聽，就算你講中咗，佢都唔會多謝你。你係喺度提醒佢，佢當年揀錯咗，無人想俾自己親人咁樣睇死。第4件，唔好講爸媽偏心邊個，阿媽最錫你啦，咩都留俾你。呢句嘢係一支暗箭，你以為係講笑，但聽落去係話佢攞多咗，係話佢搶咗你嗰份。爸媽個心點偏係佢哋嘅事，佢哋一走咗，呢筆賬永遠都對唔到數。你提佢就係喺度縱刺第5件，唔好當住後生一輩揭兄弟姊妹嘅短。家庭聚會一台人有仔有孫，你一時口快講句你阿叔後生嗰陣坐過監㗎，又或者你姑姐離過2次婚㗎，你以為係講笑，但你係喺佢啲仔女孫面前撕咗佢塊面。我喺觀塘食過一餐酒席，親眼見過做大伯嘅幾杯落肚，當住成圍人揭個細佬後生嗰陣欠債走佬嘅舊事。個細佬當時冇出聲，但佢個仔嗰款面色我到今日都記得。嗰晚之後，兩家人冇再行過嚟。呢種傷係當眾嘅，佢一世都記得係邊個喺自己仔女面前撕佢塊面。到第6件，亦係我覺得最傷嗰件，唔好喺嬲嘅時候講絕情嘅話。我當無理呢個細佬，以後唔好再揾我。呢啲話係一道門，你以為你淨係想嗌大聲啲，
但呢道門一關，對方就當真，佢唔會知道你係講氣話，佢淨係知道你親口講過唔要佢。6件事講完，你留意翻呢6件全部都一樣，講嗰陣痛快，講完之後悔一世。我講翻我自己呢段嘢，我好少同人講。我有個大佬大我7年，我哋阿爸早死，係佢半工半讀捱大我。我讀到大學有今日，一大半係佢嘅功勞。佢後生嗰陣喺紅磡一間車房做學徒，日日成身油，就係為咗供我讀書。我同你講件事，我考上大學嗰年要交學費，我哋屋企邊度有錢？係我大佬偷偷將佢架電單車攞咗去賣。嗰架電單車係佢慳食慳用，儲咗成3年先買到嘅，係佢成個人最寶貝嘅嘢。佢賣咗一個字都冇同我提。我係好多年之後先至從我阿媽口中知道呢件事。佢就係咁樣嘅一個大佬，佢自己讀書唔成，後生就出嚟做嘢，但佢落咗死決心要個細佬有書讀有出息。但我哋兩兄弟喺2生5年左右反咗面，為咗咩？為咗紅磡嗰層老屋，阿爸阿媽留低嗰層樓應該點分？講住就講到錢，講到錢就講到邊個當年捱得多啲，邊個讀書使咗幾多。講到最尾，我同佢都講咗啲唔應該講嘅話。我同你講，我嗰句嘢係最唔應該講嘅。我當時火遮眼，我話佢：你當年自己讀書唔成，而家就想喺層樓度分多啲翻嚟咩？我一講完我就知衰，我大佬張臉敷一下白晒。佢供我讀大學，賣咗架最心愛嘅電單車，我一句話就將佢啲世人為我做嘅嘢踩到一文不值。佢無還我口，佢淨係企起身着鞋行咗出去，同阿榮一模一樣，連頭都冇回。我嗰陣仲覺得自己有理，我諗層樓係應該一人一半㗎嘛，我爭嘅係我嗰份。我用道理2個字撐住自己。我唔知道我贏緊個道理嗰一刻，我已經輸緊個大佬。我同佢差唔多5年冇行過嚟，呢5年我心裏頭係點？我同你講句老實話，我嬲，我覺得我啱。我捉象棋捉到一半都會諗起佢，然後心口頂住。逢年過節人哋一家團圓，我屋企就缺咗個人，但我硬頸，我唔肯先開口。有一年30晚，我一個人坐喺廳，電視開住做緊台慶，我攞起部電話撳到我大佬個名，我隻手指停咗喺度成分鐘。我諗打俾佢講咩好呢？講句恭喜發財太假，講句對唔住又講唔出，結果我又將部電話放低咗。我同自己講，聽年先算啦，就係咁多個聽年先算，一年拖一年，一直拖到佢入醫院，我先至知原來嗰個聽年係會有走數嘅一日。到2015年，我接到電話，係我大嫂打嚟，佢話大佬入咗醫院，肺嗰度。我放低個電話，企咗喺度好耐，窗外面架的士響咗一聲啊，我先至醒翻。我記得我去探佢嗰日，係揾咗間茶樓，買咗1盅2件蝦餃、燒賣，仲有佢最中意嗰籠山竹牛肉。我用個保溫壺裝住普洱拎入病房。我同佢由頭到尾都冇講過一句對唔住，一個字都冇。我哋淨係喺張病床邊度斟咗2杯茶，佢食咗2件蝦餃。佢同我講間私家醫院啲茶真係難飲。我話係啊，我幫你斟過。我哋2個就好似翻到細個喺紅磡街邊嗰檔大排檔冇嗌過交咁。佢飲咗啖茶，望住天花板，講咗句層樓你攞咗去啦。我話唔好講呢啲啦。佢笑咗笑，冇再講。其實嗰一刻層樓分唔分點分，我已經一啲都唔在乎。我淨係想佢飲多啖茶，食多件蝦餃。我淨係想佢叫翻我一聲我細個個花名。佢叫咗。佢臨走嗰幾日，有一次佢望住我話：阿明，得閒再翻嚟陪我飲餐茶。就呢一句，我喺病房度忍住，行翻出醫院門口先至喊。就係咁，我大佬喺嗰年走咗。到今日我75歲，我同你講，我後悔嘅唔係嗰5年嘅冷戰，冷戰我都捱得過。我最唔甘心嘅係而家全世界再無人會用我細個嗰個花名嗌我，嗰個花名淨係佢識嗌。佢一走，呢個世界上就再無人記得我細個個樣。
我成日諗，如果嗰年我硬頸到底，連個茶都唔去斟，佢喺醫院走嗰陣，身邊連個細佬都冇，咁我今日連斟過嗰2杯茶嘅回憶都冇，我連呢2杯茶都會贏甩咗，仲話中空。我而家先至明嗰個空字唔係話有災禍，係話到你想補嗰陣已經冇得補。講咗咁多，我同你講2件今晚就做得到嘅事。第一件好簡單，你而家攞起部電話搵翻你個兄弟或者你個家姐、你個細妹個名，你哋幾耐冇傾過偈？如果係超過半年，今晚打個電話俾佢，唔使講咩大道理，你唔使講對唔住，講唔出就唔好講，你淨係問佢一句：食咗飯未？最近身體點就夠。我大佬同我和番，靠嘅就係你食咗飯未5個字。你打過去，佢可能起初唔鹹唔淡，應2句就收線，冇所謂。第一通電話本來就唔係為咗傾幾耐，佢係為咗等佢知道你願意行第一步。條罅一開，第2通、第3通就容易。我有個鄰居姓張，同佢家姐冷戰咗8年，就係靠一通你食咗飯未嘅電話破冰。而家2個日日喺度互相先短信，有時仲鬥嘴。第2件係關於你把口嘅，下次你哋見面食飯又好，傾偈又好，你心裏頭記住一樣嘢。今日呢餐我邊句都講得，唯獨頭先講嗰6件事一句都唔好掂。如果有句到咗嘴邊，你覺得講出嚟會好爽，會贏，記住林太，就喺嗰一刻吞翻落肚。你吞咗嗰句唔係你輸，你係留翻個親人。仲有，如果你哋而家正喺度冷戰，唔知點開口，我教你一個唔使開口嘅方法。逢年過節整多個菜，夾一啖送俾佢，唔使出聲。又或者佢生日俾個利是 send 個短信都得。門一開翻條罅，啲嘢就有得傾。跟住你同我打4個字：血脈相連。呢4個字唔使我多解釋，血脈就係血緣，就係你同你兄弟姊妹流住同一個阿爸阿媽嘅血。相連就係連埋一齊，斬都斬唔斷。你同你個兄弟就算嗌過交，就算10年8年冇講話，呢條血脈都仲喺度，佢斷唔到。你以為絕咗交，但去到最緊要嗰一刻，識翻起身邊嗰個人嘅，始終係佢。就係因為斬唔斷，所以先至更加唔好用一句說話去傷佢。我哋成集講嘅仲卦教你嘅就係同自己人爭，贏咗都係空。點解空？因為同你爭嗰個係同你血脈相連嗰個，你贏咗個道理就輸咗個一世都換唔翻嘅人。所以打血脈相連4個字俾你自己睇，亦都係提你今晚記得打嗰個電話。我再問翻你開頭嗰條問題，你哋上一次坐埋同一張台好好食餐飯係幾時？如果你諗極都諗唔起，咁唔好等，今年過年你主動啲約埋佢哋食餐團年飯，就算個台靜咗啲，就算大家都唔識開口，冇所謂，人坐齊咗就好。豉油雞上台嗰陣，你夾隻雞髀俾佢，當年爭嗰隻，今日俾翻佢。今晚同你講咁多，我想你記住一句，你同兄弟姊妹爭嗰啲嘢，贏咗都係輸，唯有把句到嘴邊嘅話吞翻落肚，你先至留得翻個人。如果你都係50幾、60幾、70幾歲，有兄弟姊妹，又啱啱諗起佢哋個樣，咁你今晚坐喺度聽老人家講呢番嘢就啱地方啦。我想你喺下面留翻一句，你而家最想同邊個兄弟姊妹和翻，或者好好食餐飯？佢叫咩名？你哋幾耐冇見？你打出嚟我會睇，講俾我聽。可能你打字打下，自己就拎起個電話。中意呢類嘢嘅可以訂閱呢條頻道。我每日下午6點準時喺度同你傾下我哋呢代人先至明嘅嘢。你訂閱咗，聽日6點就唔會錯過。今日同你傾住咁多先，祝你平安順遂，我哋下次再傾。